弟兄姊妹，我想問下大家咧，如果你心裏邊有一件或者而家痛緊條腰，係咪？即係我哋間唔中啦，即係雖然我哋今日有位姊妹咁樣去見到佢啊，即係Anna 可以翻到嚟啊，痛啊腰啊，其實我都成日痛嘅，不過今日喺呢度，聽日喺嗰度啊，大家明啦，係咪啊？即係咁你會點咧？咁樣當你遇到呢啲處境，係嘛？你講嘅嘢會點嘅咧？你有冇留意㗎？我有留意嘅喎，我會安慰自己啦。哎呀，真係咁嘅啦，係咪啊？係人係要面對嘅啦，咁樣係咪啊？咁其實聖經尤其是我哋睇呢個保羅嘅著作啊，你留意下佢真係咁喎。佢就係將佢嘅處境咧，透過佢嘅經文咧，或者佢寫出嚟嘅嘢咧，係同嗰啲人分享。而嗰個處境咧，唔單單係自己個人面對，亦都係咧佢身處嘅環境係去面對。如果你睇頭先講嗰啲説話咧，其實佢係講緊乜嘢啊？好似我哋痛嘅時候，我哋有痛嘅時候，我哋就呻吟㗎啦，係咪？佢就係講緊一個呻吟，而呢個呻吟咧，就喺上帝當人面對嗰個處境，嗰啲呻吟走出嚟，佢又要點樣去透過咧神嘅話語，或者佢對信仰嘅了解，去幫助自己，亦都幫助弟兄姊妹面對。今日呢段經文咧，其實就係講呢啲啊，或者我咁講啦，好多嘅經文裏邊嘅內容咧，其實就係想咁樣，就係將嗰個人個作者想去透過感動呢個作者，讓佢寫出嚟嘅嘢係能夠咧係幫助到我哋。所以我哋今日咧係要睇聖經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要去嚴謹咁去睇翻究竟佢想講乜嘢，就唔可以咧我攞一段經文係咪啊？你和你當信主耶穌，你和你家都得救咁樣，即係話你信咗，你家成家都得救噶咯喎，係咪啊？係咪咁啊？梗係唔係啦，大佬如果而家仲有人咁樣解經咧，我信耶穌嘅時候咧，即係80年代咧，都有人咁樣解經，因為好多時咧嗰陣時嘅華人嘅傳道人咧係冇乜受過咧好系統嘅正統神學訓練。咁80年代之後就唔係啦，係咪個個都博士學位噶嘛？即係我哋冇嘛。咁嗰啲博士學位就好好嘅，睇到咧好啲資料。其實佢係講緊個處境啊嘛，當時咧個情況係唔同嘅。OK 佢就係針對當時嗰啲獄卒講，當信主耶穌，你為你一家都得救。係咁樣係嘛？即係我哋唔好亂解聖經，所以咧一定要睇翻聖經裏邊佢講啲乜嘢。咁我今日咧都好想咧透過聖經內容咧係同大家一齊分享，即係究竟上帝嘅話語係俾我哋咩嘅提醒。咁開始嘅時候咧，我都想分享早2天咧，咁禮拜四同埋禮拜五咧，我都去參加咗咧叫做浸信會啊，即係我哋區啊。咁因為我哋係華人區啦，咁佢有一個咧聯會咧，就係美加咁樣就喺呢度咧開會。呢個都唔係大會嚟喎，呢個淨係某一個區域嘅喎。原來仲有個大會啊，出年3月啊。咁啊，遲啲我同執事會傾下咧，即係好似有參加。我聽佢哋講話，啲牧師以前都即係嗰啲同工話俾我聽啊，即係嗰啲牧師話俾我聽，即係以前牧師都有去參加，同埋可能都同弟兄姊妹去參加，可能大家都知道。就係咧去講成個會，咁我就諗啦，哇！即係你知我參加咗幾多個會，即係大型嘅香港大型嘅教會嘅聚會，除咗聖公會聖公會我都參加過，因為我喺聖公會實習。咁咧好多唔同嘅大宗派咧，我都參與其中啊，即係同佢一齊聽佢哋嘅會，好怕，不過太多會咁樣啊。但後來我再成熟啲嘅時候咧，我發覺咧唔應該怕，我係應該去睇下點解，因為喺當中咧，究竟咧呢個會議嘅宗派佢想表達啲乜嘢？佢有冇一個向上帝向前發展嘅現象？咁我覺得我冇去錯。咁就無論係聽到嘅牧師啦，佢係用英文講分享，係美國人嚟嘅。但係咧，佢私底下同我用普通話傾偈，因為佢喺15年咧喺台灣嗰度咧係做服侍工作。即係你明唔明啊？呢啲生命嘅見證啊！即係我同大家講過啦，我係因為嗰啲美國嘅宣教師咧係帶我信耶穌啊！你講冇用嘅，我要睇到你嘅生命。我就係因為睇到佢嘅生命，所以我就信咗耶穌。就係咁樣啊！跟住
佢哋再跟住我又問，大家知唔知我點樣問問題咧？我英文渣啊嘛，即係講粗話啲就係英文屎啊嘛，所以咧我就用英文介紹我自己，嗰啲我識啦，係咪？再講多少少咧，就係我話俾佢聽咧，我啱嚟呢度咧，我嘅英文唔係好流利，所以咧我為咗希望可以將我要問嘅問題表達清楚咧，我就邀請咗一個牧師咧，好叻講英文㗎啦，就幫我翻譯。咁樣我就問咗一啲問題，跟住佢哋嘅回應係令我好感動。佢回應我問題嘅時候，唔係因為我問咗嗰個問題好好，而係因為佢回應我問題嘅時候，佢真係我真係覺得佢係出自心。都係我唔講個問題咩啦，有私下你有興趣。不過咧，佢講咗兩點，我覺得好重要。第一點，佢就話我哋嚟緊咧，即係成個會嚟緊咧，係希望咧建立喺未來嗰10年裏邊咧，建立500間教。第一，咁我覺得呢個係好感恩嘅事啦。美國我嚟咗呢度，我先知係好多地方，譬如咁呢個叫做 Halloween 咁，大家會唔會整個即係會唔會着嗰啲 Halloween 嗰啲嘢㗎？會唔會派糖仔㗎？可能有啊，我哋當呢個弟兄姊妹咁做，我奉勸你唔好咁做，呢個交鬼行為真係好清楚其實。第一，第二咧就係佢哋話會建立教會。第二咧就係佢話咧會將咧華人嘅資源啊喺網上面咧係分佈出嚟，同埋整理出嚟，因為有翻譯咧有好多其他嘅嘢啦。咁我覺得好重要係咪啊？雖然我哋喺香港喺呢一度咧嘅華人咧，或者廣東話嘅華人越嚟越少，其實應該好難再有嘅，即係大家要諗就，因為香港已經好難嚟到呢度。廣東話嘅係主要都係香港嘅，咁另外就係好多嘅講普通話嘅嚟到當中。咁呢啲事工嘅轉變同埋發展咧，都係因為我參加呢個會議，我聽到，亦都同嗰啲牧師傾偈嘅時候，有啲我係好欣賞，因為80幾歲仲話俾我聽，佢虧欠咗上帝，所以要服侍上帝。弟兄姊妹有冇咁樣諗嘢㗎？我好欣賞，即係我覺得，唉，即係我就因為虧欠上帝，所以今日佢呼召我先至願意服侍，先至願意再上嚟。好辛苦啊，做牧者係咪？做牧者應該我覺得係 7-11，知唔知咩叫 7-11？就係咁。但係當然牧者如果淨係 7-11唔識自己休息咧，咁你要打 pat pat 啦，即係個牧者要打 pat pat。因為你唔識休息嘅時候，你們要休息，要知道我是上帝啊嘛，係咪啊？我哋都係要調節平衡。好，頭先講咗咁多啦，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咧，今日就係喺基督裏邊咧係塑造堅韌嘅生命。好多謝有弟兄姊妹嚟問我，個字係點讀㗎？堅韌啊，即係普通話廣東話讀。普通話我真係唔識讀啊！你幫我揾下啦嚇。OK，嗱喺咧我哋信主嘅過程裏面咧，喺我哋信主嘅過程裏面咧，難免咧係面對一啲壓力、逼迫、失望同埋軟弱嘅。咁呢個咧就係保羅咧當時嘅處境，尤其是喺哥林多後書嗰個情景裏邊。嗰陣時咧，應該係接近大逼迫期，見證咗咧喺第4章裏邊咧，其實見證咗咧佢點樣喺困境當中仍然持守嗰個信仰，活出咧堅韌嘅生命。今日咧，我都想同大家從呢段經文裏邊咧去學習點樣喺基督裏邊咧去塑造一個咧堅韌嘅生命。塑造係由基督而塑造，但係我哋都願意行先得。如果唔係咧，根本做唔到嘅，因為基督俾人有自由嘅意志，自己做 free will 啦嚇，決定咧你要做啲乜嘢。佢只係話俾你聽，你向住呢個就係我嘅心意，你願唔願意跟從，就係咁樣嘅啫。OK 嚇，咁所以咧，大家要明白呢一點。如果咁睇嘅話咧，呢個唔單嗱，如果頭先即係嗰段經文我哋睇嘅話咧，如果我哋都接納佢係保羅咧，就係將自己處身嘅嘅境地啊，即係佢嘅處境啊，係表達出嚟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咧，佢成個信仰嘅表達咧，就係唔單單只係嗰個服侍喎，佢嗰個服侍咧，亦都係咧講緊咧，佢點樣喺個服侍過程裏邊咧，或者喺嗰個生活嘅環境當中咧，
佢點樣去面對佢嗰種嘅困難，無論係服侍或者係環境。所以如果咁睇咧，佢講緊嘅服侍喺當時特定嘅處境，其實係講緊一個生活環境嘅應對，點樣面對生活環境。而咧應對係用咩應對㗎？基督嘅信仰。OK， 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呢個最基本嘅，我哋喺呢段經文裏邊咧，我哋可以睇得到。咁咧，我哋睇下咧，聖經裏邊啦，咁一定要睇聖經啊！聖經裏邊講啲乜嘢，我哋就只能夠用佢嗰個睇法去講，唔係加我自己嘅意見。OK 啊，我用咗3個，我今日咧都會主要用呢3個譯本咧，係做一啲我覺得緊要嘅翻譯。嗱，職分，這即是職分啊，即係呢度講啦。咁你睇翻咧就係託付啦，領受啦。受了啦，即係呢啲咁樣嘅解釋。其實呢度咧，佢係好清晰咁去指出咧乜嘢啊？上帝俾我哋咧係有一個人生嘅呼召，所以佢會將一啲職分咧託付俾我哋。如果咁樣睇咧，即係話你今日喺呢一度聚會，你今日喺某一個工作裏邊咧，係做緊工作。你今日喺某一個地方裏邊做緊母親、做緊父親，呢個都係上帝俾你嘅職分。呢個職分係乜嘢啊？係託付俾你。所以咧，嗱，如果咁咧，即係仔女咧係我哋嘅咩啊？上帝託付俾我哋嘅一個咧，我哋只係代管嘅咋。即係你要知道啊，你唔係佢擁有者。OK。咁樣去睇，所以咧，我哋工作咧都係一種職分。我哋翻到嚟教會裏邊服侍，都係一種職分。而呢種職分係源於神嘅憐憫同埋呼召嘅。如果係源於神嘅憐憫同埋呼召，一陣我哋會解釋。如果咁樣睇嘅話咧，咁即係話咧，你呢個職分咧，就算你幾高職位都好啦，你都要謙卑落嚟，因為係上帝俾你，得唔得？即係咁樣去理解成個信仰咧，嗰個唔啲或者保羅咁樣去睇佢嘅信仰，亦都教導嗰班信徒咧，應該咁樣去理解佢嘅信仰。即係話我哋今日有嘅嘢，其實係上帝俾我哋。我哋今日所有嘅職分、我哋嘅工作、我哋嘅能力，都係上帝憐憫俾我哋。OK， 嗱，如果咁睇嘅話咧，我哋就繼續落去了解呢個職事嗰個所指嘅係乜嘢啦。佢呢度咧係講緊咧。嗰個福音嘅職事就係傳揚基督嗰個嘅真理。咁喺邊度傳呢？就係當時咧羅馬政權之下咧，係傳揚呢個真理。呢個咧對佢嚟講咧，亦都係佢生活嘅組成部分。OK， 即係佢嘅生活就係咁樣。佢鼓勵嗰班人咧，就係咁樣咧去傳福音。即係佢又織帳棚傳福音啦，係咪？但係佢嗰班佢傳福音嗰啲對象咧，全部都係生活緊噶嘛，都係喺個政權底下去生活嘅，就係咁樣嘅情景。所以咧簡單嚟講咧，其實佢係針對緊當時嗰班人面對緊嘅處境、生活嘅處境，包括咗傳福音嘅過程。當佢傳福音嘅時候咧，佢就呢班人就遇到呢啲嘅問題，佢就話俾佢聽：你要靠著上帝幫助，以至咧佢能夠咧度過。咁佢就講啦，用憐憫呢個角度去處理。佢話咧，我哋蒙咗憐憫啊。保羅就承認佢之所以能夠有呢一個職事，係出於神嘅憐憫以及神俾佢恩典，唔係靠自己嘅功勞，唔係佢讀得好多書就勁，知唔知啊？所以保羅就話自己，我係誇我咩啊？我嘅軟弱啊！但係除非嗰啲人係挑戰佢，哇！你唔掂料喎咁，我係邊個啊？我係加馬列，你知唔知啊？即係愛因斯坦嘅首徒，即係咁講啊，咁咯，即係叻㗎啦，唔係點解愛因斯坦會收你？加馬列門啊，當時嚟講係最出色嘅2個猶太嘅解經家之一，其中一個開門立派 ，OK， 所以佢係大徒嚟，即係首徒嚟。或者叫入室弟子嚟，即係除非佢咁樣需要佢先至 show off 呢啲嘢，但一般佢就知道佢得到呢個職事係因為神嘅憐憫，
所以佢從不即係好招積同埋好串，同埋我有幾個 PhD 咁樣，或者係即係我有幾多錢，唔係咁樣。好啦，我哋不灰心，不喪膽。我哋睇佢話俾我哋聽咧，或者佢話俾嗰班提醒嗰班信徒，佢話儘管外在嘅困難重重，但係佢嘅內在卻係因着神嘅憐憫咧，而得到咧剛強同埋盼望。呢個唔係淨係佢提佢哋班人，因為保羅都正正係面對緊咁樣嘅處境啊嘛，係咪啊？如果你睇翻呢個哥林多後書嗰個背景，如果咁睇嘅話咧，咁即係話咧，佢嘅服侍咧，佢講緊嘅服侍就係講緊讓神嘅呢個服侍咧係出於神嘅恩典，而唔係個人嘅資格。所以喺困難同埋受逼迫嘅時候，係唔應該喪膽嘅。憐憫就係呢個服侍嘅一個咧根基，唔灰心就係服侍嗰個嘅態度。所以親愛弟兄姊妹，佢呢度所講嘅服侍係讓神嘅愛同埋真理藉着我哋流露出嚟。所以你今日參與教會嘅事奉，甚至而家喺呢一度，都係讓神嘅愛咧透過我哋大家彼此之間嘅交流咧，係流露出嚟。所以我咧，即係如果咁睇嘅話咧，我就會咁樣推斷啊，即係或者即係講落去，就係喂，我哋應該係參加崇拜嘅喎。你喺屋企嗰個 mon 可唔可以讓神嘅愛流露出嚟咧？我覺得未必得啊，係咪啊？咁所以咧，我鼓勵大家都係翻嚟主日崇拜啊。咁我知我咁樣講咧，有啲人係唔中意、不中聽㗎嚇，但係呢個都係我喺上帝裏邊好盼望咧。我哋翻到嚟當中有好嘅人嘅交流 ，in person 嘅交流，以至咧我哋彼此之間咧，好似聖經所講，建立一個團契嘅生命，彼此祝福，彼此咧同行。OK， 好啦，另外咧就係個困難啦。困難係乜嘢咧？困難喺呢一度咧，保羅佢想講咧，就係讓呢個愛同埋真理喺現實當中咧被試煉、被證明嘅地方。你明佢個意思？即係話咧，有困難嚟到嘅時候咧，就讓呢個咁真實嘅情況咧，我哋喺或者呢個叫試煉啦，或者我哋能夠證明到咧耶穌嘅愛同埋佢嘅真理咧，喺呢個地方裏面能夠彰顯、發揮嘅作用，並且咧讓我哋能夠度過呢一個過程。佢成個釋經嘅過程，所以當我哋感到壓力、痛苦或者係失望嘅時候咧，我哋仍需要咧係選擇一種誠實、信靠、饒恕同埋盼。喺嗰一刻，喺嗰個時間，我哋就真真正正喺度咧服侍緊神，因為佢嘅光正係透過我哋去嘅破碎咧係照出嚟。簡單嚟講，佢想講係咩咧？就係講到咧，就係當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好頂唔順嘅時候，上帝其實我哋繼續係懷着一份誠實，懷着一份信靠，懷着一份咧饒恕同埋盼。可能你喺個過程裏邊咧，你係俾人逼緊嘅，係俾人咧攻擊緊嘅，係咧有人咧要求你咧講一啲違背上帝嘅説話等等。你嘅信心喺當中咧係點樣？呢度就話啦，嗰個信心係要繼續堅持落，就係呢啲咁嘅處境咧，呢啲咁嘅境況咧，或者佢講嘅破碎咧，呢啲嘅破碎嘅經歷咧，讓上帝喺當中咧，俾人睇到咧上帝嘅。OK， 咁樣講嘅話咧，即係話喺生活嘅困難當中去持守信心，就係最真實嘅一個咧侍奉或者一個服侍。簡單嚟講，你今日如果面對一啲病痛，面對一啲咧無奈嘅時候，其實親愛的弟兄姊妹，呢個咧就係你喺困難裏邊持守信心嘅一個咧好好嘅經歷。而呢個咧就係一個真正嘅生命服侍，就好似嗰幅圖，有冇見過啊？喺一啲
好乾旱嘅地方，居然可以走出一個好似呢一個咁樣嘅樹苗，係咪啊？其實個堅韌能力係幾大？你估有冇可能啊？因為上帝能夠喺沙漠裏邊開江河嘛，呢個就係咧喺信仰裏邊咧，保羅好想提醒我哋。所以我哋睇翻成段經文咧，我唔逐個講，不過我想同大家咧 highlight 一啲重要嘅地方咧，我哋去睇到嘅。我就用現代中文譯本和合本，大家讀過啦。新譯本咧，大家都應該喺呢度可以睇得到嘅。而咧和合中呢個現代中文譯本咧，佢因為佢係用一個意譯嘅方法咧，有時咧佢譯得幾得意嘅，同埋幾好嘅。咁喺呢段咧就譯得唔錯，我就覺得佢話咧，我們棄絕了一切可恥的陰謀詭計，不欺騙人，也不歪曲上帝嘅道，只公開宣講真理，使人都能看出我們的真實，並在上帝面前證明我們無愧於心。佢當時面對嘅處境係令到佢要咁樣講噶，因為佢就係即係嗰啲可能羅馬政權逼佢，你信耶穌定係信我，係咪啊？信邊個啊？信耶穌就有得，信我咧就有得救，信耶穌咧就斬頭，或者剁手，或者坐監咁嘅處境。咁呢個亦都好好啊。佢話咧，使人都能夠看出我哋嘅真實。真誠，你表達信耶穌，讓人睇到你嘅真誠，並且喺上帝面前咧證明我哋咧無愧於心，好犀利啊！即係呢個咁樣嘅要求嚇。咁嗰兩個譯本大家可以有興趣咧自己翻去睇翻。呢度咧佢想帶出一個重要嘅地方，就係咧服侍嘅核心咧係一種咧，或者回應上帝喺生活裏邊回應上帝嘅核心咧係透明嘅同埋誠實嘅。神嘅工作唔需要人為嘅修飾，反而咧係要除去一切嘅虛飾、虛偽。OK， 跟住佢亦都講到咧，就係困難嘅時候咧，我哋仍係要行喺真理裏邊。困難嘅時候，你仍要行喺真理裏邊。我好記得咧，我有個好朋友，咁咧佢就喺佢嘅工作裏邊咧，就係做咗好多年。咁做工作嘅時候，我唔記得咗係咪我介紹佢，即係可能係啊。咁咧佢就做一啲 optical 嗰啲啊，即係眼嗰啲，做咗好多年啦，10年。跟住後來佢感恩神係感動佢去讀神學。咁咧佢喺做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即係雖然係老闆係基督徒啦，仲帶好多查經組添，但係好奇怪咁樣就係咁。即係當佢做生意嘅時候咧，佢就要求咧我嘅朋友咧點做，咁做，咁做，咁做。即係總之有啲嘢咧係揾到食嘅，係嘛？咁揾到食嘅咧就要有啲嘢咧就唔講，有啲嘢咧就講，即係講一部分，即係呃人咯。簡單嚟講，咁我朋友唔肯咁做，咁啊最後就好辛苦啦，佢捱咗10年，好似10年之後咧，佢就即係。神係感動佢讀神，跟住佢走嘅時候咧，佢嗰啲朋友即係同事，同埋咧，因為佢啲同事唔信耶穌，同埋咧佢自己嘅老細都好多謝佢咁多年嘅協助，並且咧話咧，即係佢嘅信仰係好真實。我哋親愛弟兄姊妹，有時咧我哋喺困難裏邊咧，仍然要行喺真理裏邊，唔容易噶喎。去面對呢啲咁嘅處境，我唔知大家係咪咁啊？如果係嘅，你就真係要好好去睇清楚。即係特別，即係而家大家呢度大部分都退咗休啦，可能都唔使搞呢啲嘢啦，係咪啊？但係未退休嘅時候，你可能面對你工作嘅時間，你就係面對緊呢啲嘢。OK， 讓生命而唔係技巧說話。保羅係講緊喺神面前嘅服侍，即係話一切嘅行為以神為見證。而唔係以人咧為嗰個嘅評價 ，OK？ 咁呢個咧就係好重要嘅，保羅俾我哋提出。所以佢話咧，真實嘅服侍唔係靠手段，而係靠咧誠實同埋真理咧，係去面對人同埋面對神，讓光明取代隱藏，讓咧真理自己去說。
嗱，點解我講呢啲好似無拉更？其實好有拉更，同我哋堅韌嘅生命。各位親愛弟兄姊妹，堅韌嘅生命咧，唔單單只係講緊咧，上帝俾恩典你咩都唔使做。上帝俾恩，你係應該係你祈求上帝俾恩典你，讓你更有能力咧去面對你要面對嘅處境，而唔係逃避嗰個處境。喺嗰個處境講緊面對嘅時候，當你要說真話嘅時間，你就要說真話；當你要咧誠實說誠實話嘅時候，你就要說誠實話，就係咁嘅。OK， 好嘛？呢個就係咧喺聖經裏邊保羅對嗰班人嘅提出，無論佢哋面對嘅處境係可能拋頭顱灑熱血，我而家咁講，我哋梗係感覺唔到啦。但係對當時嘅人嚟講咧，佢哋就係面對緊嘅情況係咁嘛。信耶穌就冇頭斬頭，唔信耶穌咧就 OK 咁樣嘅情況。所以如果你睇翻第三部分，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堅韌嘅生命係因着耶穌基督嘅大能而不被擊倒。當你能夠有一種頭先嗰種氣魄嘅時候咧，信仰嘅氣魄嘅時候咧，你嘅堅韌嘅生命咧會因着喺耶穌基督所得到嘅力量而唔會被擊倒。當時當時嘅保羅就係咁樣提醒呢一班嘅以色列，提醒呢一班咧信咗耶穌嘅外邦人，話俾佢哋聽，因着耶穌基督，佢哋可以不被擊倒，無論佢哋遇到任何嘅處境。如果換喺今日去睇嘅時候，就係親愛弟兄姊妹，今日我哋無論遇到乜嘢，上帝都會有力量幫助扶持，同埋咧俾我哋行過我哋所要行嘅困難重重嘅生活或者環境。咁所以咧佢就講咗啦，呢個咧大家都識啦，咪如果有個寶貝係喺邊度？喺瓦器裏邊啊嘛，你睇翻咧呢度咧，佢有幾個嘅，有幾個版本。佢呢度講咧，第一個版本咧就係和合本嘅，佢話我們有這寶貝放在瓦器裏。新譯本咧就話咧，我們把這寶貝放在瓦器裏，都係一樣嘅。現代中文譯本咧就係我哋好像脆弱的瓦器，裏面卻有寶貴的財寶，係咪啊？即係咁樣啊，其實。即係簡單，我覺得現中咧喺呢段經文裏邊咧講得比較清晰一啲，容易俾我哋去理解。咁如果咁講咧，呢個寶貝咧係乜嘢咧？我哋就要知道呢個寶貝咧係講緊福音，或者咧講緊咧神嘅榮光。OK， 4章第6節你就會睇到。而咧瓦器係乜嘢咧？瓦器咧係象徵脆弱有限，唔係容易破碎。喺當時嚟講咧，最普遍嘅嗰啲器具咧，洗手洗腳係咪啊？裝水煮嘢，全部都係用瓦器。喺古代瓦器係最平，並且咧係最普通，仲有就係最容易裂嘅容器。而家都係啦，你試下啲瓦撲咁樣就裂㗎啦，係咪啊？所以保羅就用咗呢一個當時好大家都知道係乜嘢嘅東西咧，就係話俾呢一班嘅以色列人聽，或者話俾呢一班嘅信主嘅哥林多嘅信徒知道，甚至話俾今日嘅我哋知道，神將佢無價嘅榮耀就放喺好似我哋呢啲咁軟弱嘅人身上邊，係要讓我哋能夠睇到能力係嚟自上帝，而唔係出於人。所以喺呢段經文亦都提醒我哋，神要會使用軟弱嘅人，好讓榮耀歸俾佢。我哋嘅限制唔係阻礙，而係神彰顯能力嘅一個容器，就係你嘅生命見證。大家有冇限制㗎？有啊，好多限制啊，係咪？即係一講就好多噶啦，唔講啦。大家都知道我個個都有限制，我見大家立口即係話知啦，係咪？我哋嘅限制啊，唔係一種阻礙嚟噶，有時咧就係讓上帝嘅能力彰顯嘅容器，即係話上帝咧可以因着我哋嘅限制，本來我冇耐性嘅，上帝俾我有耐性，
本來我講嘢尖酸刻薄嘅，上帝可以幫助我講嘢唔尖酸刻薄，並且咧處處説出好似銀網金蘋果跌在銀網子裏邊，佢係講緊個説話。本來我咧就係好容易暴躁嘅，係咪啊？但係因着呢啲咁嘅，即係我呢啲咁嘅限制，但係咧因着上帝嘅恩典，我能夠咧係唔再暴躁。OK， 本來我諗嘢唔清楚嘅啊，我後生嘅時候，啲同學點叫我啊？中學同學、小學啊、中學同學低 B 仔，大家知唔知咩啊？傻仔咯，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唔係啊嘛。咁嗰陣時我就抽得噶嘛，咁樣，所以就有好多寒戰經歷啊。而家我唔客氣噶咯。咁呢個係唔好嘅做法。弟兄姊妹，呢啲咁樣嘅阻礙，其實上帝恩待嘅時候就點啊？就有好特別嘅見證咯。所以我今日呢同啲中學、小學同學咧，佢哋好多年前咧已經唔信我做傳道人噶啦，係咪㗎？點知我做咗30幾年，咁佢哋而家就會同我傾下信仰，因為佢見到上帝唔係我自己有咩能力咯，係因為上帝嘅恩典就改變咗一個人。我都得，你得唔得咧？梗係得啦，係咪啊？喺呢一度咧，我哋最後做一個結語啦，就係喺呢一度咧，林後第4章第8節裏邊，佢講到咧，卻不被困住啊！喺呢度講到咧，就係逼迫、擠壓、受壓力、遭患難。咁呢度講緊嘅逼迫卻不被困住，成個意思佢想講啲乜嘢咧？佢就話咧，外在嘅環境咧壓迫得我哋自己好緊，壓迫得當時嘅人好緊。咁保羅咧咁樣寫嘅時候咧，其實有個諗法嘅，就係好似咧啲葡萄，即係嗰陣時葡萄就係壓葡萄咧，即係整嗰啲葡萄汁咧，葡萄酒咧或者葡萄汁咧，係佢哋常會即係佢生活嘅一部分嚟，所以佢哋會見到嘅。佢就係話嗰啲葡萄被壓制。佢一定要壓得夠力咧，壓到扁晒咧，壓到咧真係體無完膚咧，嗰啲葡萄咧先至係點啊？先至好飲嘅啲嘢係咪啊？佢就係講緊我哋嘅環境壓得好犀利，就好似咧葡萄一樣，被壓到體無完膚。所以咧佢就形容四面受敵、遭逼迫，意思係被逼到咧狹窄嘅地方，即係被困住，有絕境，無路可走，窒息咁樣嘅情景。其實佢即係如果從文學角度去睇咧，佢形容得好到位嘅，就係咁樣。佢話：如果我哋面對呢啲壓力，但係咧，你要知道係唔會被困住。我哋睇下佢經文點樣講。咁咧，原來咧佢用嘅詞彙咧係用得好好嘅。咁咧。頭先我哋紅色後邊嗰個叫做咧係希臘文啦嚇，佢話呢個咧意思係被逼到絕境，但係我哋好多時忘記咗前邊係一個咧否定詞。當我哋睇翻佢前面保羅用嗰個否定詞嘅時候咧，就即係話卻沒有被逼到絕境，即係你有絕境，但係卻冇被逼到絕境。簡單嚟講就係咁。佢專登即係保羅都係文人嚟噶嘛，梗係有啲係嘛嘢講俾你大家聽噶啦。佢就係咁樣講，即係話我哋雖然有絕境，但係唔會逼到我哋絕境。OK， 呢個就係保羅講，而佢咁樣嘅講嘅原因係乜嘢啊？因為佢相信上帝滿有能力係可以幫佢咧渡過呢啲咁樣嘅絕境。所以我哋遇到困境，但唔係逼到絕境。佢常想講呢啲。如果咁睇嘅話咧，被壓迫卻唔被壓垮，就係保羅想提醒我哋被逼到好盡，但係唔會壓垮我哋。呢個就係保羅提醒我哋喺信徒喺艱難當中咧，要做嗰個見證。外邊雖然被逼迫，但係裏邊卻有神嘅空間，使到人仍然能夠站立得穩固。OK。裏邊有神嘅空間，
讓我哋能夠站立得穩固。我記得我喺97至99年之間，我喺一間教會服侍。嗰間教會有老人院，嗰間教會有老人院。咁嗰啲老人家咧，有啲咧係10年咧餓咗喺床度，即係瞓咗喺床度。點解？因為佢中咗風。大家知道啦，10年。最慘就係頭嗰幾年咧，仲有屋企人嚟睇。跟住咧，隨住時間嘅推移啊，而家好興講啊，時間嘅推移係點啊？跟住就冇人再探佢。所以我去到嗰間教會嘅時候，我就一定每個月我有一次咧係要去到當中咧，同佢哋領主餐。點解？因為主餐就係象徵住佢同上帝有一個聯合。所以我即係有時我去即係同大家即係領同你屋企人領主餐嘅就目的就係咁樣。我好深深體會到嗰刻。咁我好記得佢走嘅時候咧，即係我要做埋㗎啦，係咪？由走嗰刻到入醫院，到喺殮房，到殮房出嚟，成個過程，我好體會到咧就係人嘅生命嗰種嘅無奈同埋限制。但我亦都睇到咧，就係每次領主餐嘅時候，佢雖然成個一人喐唔到，但係有啲位佢喐到眼啊、面啊，即係面部嘅表情喐到咧，就即係話佢可以俾你知道咧，佢係表達緊啲乜嘢。我睇到佢嘅面部。嗰陣時我仲年青啦，30-40歲，但係我睇到嗰個面部咧，我到今日仍然好感動。被壓迫卻不被壓垮。都唔係我做啲乜嘢啦，係因為有好多人咧係去愛錫佢。雖然佢10年如一日瞓喺嗰個地方，仲有身體係越來越即係衰弱。大家知道啦，瞓得耐係嘛？我嗰陣時先知原來要瞓得耐一邊咧就會生瘡嘅噃，即係等等呢啲，大家明啦嗬。各位親愛弟兄姊妹，保羅話俾我哋聽，沒有。雖然我哋有壓迫，但係沒有被逼到絕境，唔會困死我哋，因為上帝嘅恩典係夠我哋用。現代嘅人好多時候都會面對咧係身體嘅不適啦，唔係淨係後生仔有啊，唔係淨係我哋有啊。我而家即係有時我翻香港同啲後生，我教打籃球噶嘛，嗰啲30-40歲嗰啲後生仔，我教咗幾間教會，教咗20年嘅籃球，所以我有幾隊波啊。有啲20幾歲，有啲30幾歲嗰啲，係咪啊？個痛喎，啊！佢話咩啊？哎呀，而家痛緊啊，咁樣嚇。咁佢哋其實唔係因為打波受傷嘅，係因為做嘢受傷嘅。因為坐得耐咧嚇，佢條腰搞唔掂啊，係咪啊？或者打字打得耐咧係點啊？手抽筋呢個位啊，即係咁樣。所以唔係淨係我哋嘅專項嚟㗎，即係痛㗎嘛。後生仔而家都有痛，好多時我哋面對身體嘅不適，甚至咧我哋生活裏邊咧受到好多嘅限制。我哋嘅家人咧漸漸老去，自己卻冇能力去照顧。有我最近即係我同太太傾開嚇，咁啊都問翻我好感恩啦，我仲有能力照顧到我阿媽。雖然我遠距離，但係我太太得，我啲細路，但係好多唔係咁。家庭嘅關係緊張，夫婦嘅關係咧，或者係子女嘅關係。咁香港有嘅，呢度咧無例外都有。記得雖然你被各樣嘅困難壓迫，神咧卻係為你預備咗出路，佢嘅力量喺你嘅軟弱當中咧，其實係可以扶持你。各位親愛弟兄姊妹，余傳道咁樣講，唔係因為安慰大家，而係因為我都經歷咗上帝俾我呢啲嘅恩典，亦都睇到上帝喺佢嘅說話裏邊咧，係俾我哋嘅提醒，俾我自己嘅提醒，所以我喺度咧同大家分享。所以無論你係幾困難都好，都唔好咧被壓垮。記唔記得頭先我講嘅困難
誒，無論我哋喺生命裏邊咧遇到啲乜嘢，我哋遇到嘅困難，我哋唔好俾佢壓過，我哋好好嘅去依靠上帝，讓咧上帝俾我哋有能力咧係度過呢啲我哋咁限制嘅嘢。所以喺基督裏邊，我哋可以被塑造成為有一個堅韌生命、堅韌嘅一個咧係生命。呢個就係喺主裏邊咧係俾我哋嘅應許、福氣同埋恩典。你相唔相信咧？咁而家只有信嘅啫。你問我就，但我信，亦都經歷緊。我相信咧，你無論遇到頭先講嗰啲處境，可能都多過呢個處境啊！我都非筆墨所形容啊，真係形容唔晒。不過我想講喺基督裏邊，我哋可以有呢一種力量。而咧，我越來越覺得咧，我以前成日都覺得唔好 hard sell 啲信仰，所以我都從來冇 hard sell。咁啊，到今日咧，我都唔覺得需要 hard sell。不過咧，我要 hard sell 一樣，就係我哋嚟緊咧11月30係有一個福音主日，好想弟兄姊妹咧，即係阿余傳道嘅心願，我都為咗呢件事祈咗一段時間。咁我就求主幫助我哋嘅弟兄姊妹，鼓勵你嘅家人、你嘅丈夫啦、你嘅太太啦、你嘅仔女啦，參與，好嘛？讓咧上帝幫助佢哋。我最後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即係最近嘅經歷啦。我啲細路啊，咁我哋上個禮拜我講完嗰個咩期喺屋企裏邊建立家庭祭壇啦，咁我真係建立咗噶嘛。咁所以我哋第二日咧就個個都搞得掂，咁啊即係一齊分享。咁我太太分享咗啲需要啊，小朋友啲需要都辛苦啊。咁但係我見到就係喺當中咧，上帝透過即係我哋呢個家庭祭壇，或者咁講，上帝透過咧，我哋個個都係基督徒，個個都係一個認真嘅基督徒咧，係彼此祝福。佢唔單止祝福咗，即係我同我太太都辛苦啊嘛。咁但係原來我啲細路咧係會祝福到我哋，佢哋嘅言語、佢哋嘅安慰、佢哋嘅提出、佢哋嘅代禱，最後我細女做結束祈禱，全部都係上帝嘅恩典。所以你話即係喺余傳道身上邊，唔係因為我特別有 N 個光環 ，no， 你都有。所以我鼓勵大家，好嘛？試下邀請你嘅屋企人。如果你話俾我聽，你嘅屋企人就係識聽英文嘅 ，no problem， 你話俾我聽，我幫你借帳揾英國用英文講嘢嘅人咧，係幫我哋做緊。我最多買埋，我自資買埋嗰啲叫咩機啊？翻譯即係我哋而家用緊嗰啲機嚇，就咧係俾大家 no problem。最重要就係佢哋有機會聽信福音，讓上帝進入佢哋嘅生命裏面。各位弟兄姊妹，呢個係你嘅責任，就唔係完全我嘅責任。不過我嘅責任就係好想話俾大家聽，呢個聚會讓上帝咧係祝福佢哋。我唔係好想用特別用呢個林修榮呢個名，不過呢個名實在太好用啦，係咪啊？咁我諗你啲仔女都知道邊個係林修榮噶啦，係咪啊？咁如果你真係需要嘅話，你話俾我聽，我同阿林先生打下膊頭，雖然我唔係好熟，佢都肯嘅，佢肯幫我哋咧講一啲嘢嘅，或者幫一啲人嘅，因為我真係介紹咗一個姊妹請下嚟林修榮幫佢。林修榮話冇問題，你問我。個姊妹話翻俾我聽，多謝。因為林修榮俾到好好嘅意見 ，OK 好嘛？所以弟兄姊妹唔係想用佢嘅名啊，不過我想講就係都有個號召力嘅人，咁希望係作為第一步咯。最重要就係你為佢祈禱。所以下個禮拜開始咧，我哋都會有一啲代禱嘅需要啦，即係可能我俾張卡，大家俾翻我知道個名，咁跟住我喺禱告會咧為呢啲人嚟禱告，為你想要嘅人嚟禱告。記住 never say never， 唔好話唔得。最差嘅關係咧，有上帝喺當中，即係有寶貝在瓦器裏。邊個係寶貝啊？我哋嘅主咯。邊個係瓦器啊？就能夠改變一切。因為上帝要我哋建立堅韌嘅生命。OK， 好，願上帝賜福大家。